係嘛咧？咁我一望下咁嘅，因為我就唔係喺西貢住啦，咁我胡翠萍醫師呢個係啦，胡瑞平醫師。佢就話咩小心為差嘅咁樣，咁樣就因為嗱，我坦白我同你聽，我唔知表面嗰啲事情係俾人知嘅，我就睇下係咪呃人呃其他人。佢派俾你定係派俾邊個㗎？佢派俾阿胡翠萍。話俾胡瑞平得。係啦，因為胡翠萍我識佢啊嘛，我媽嚟㗎嘛，咁我梗係好小姐，我哋不如行埋呢邊先好唔好啊？我唔會行近嘅，我就係做記錄㗎咋。我哋有呢張嘢，你不如俾我影一張。好啊，你影一影近，揸住係啊，好。解釋啲咩啊？解釋啲咩啊？佢解釋啲咩啊？一嘟入去咧就乜都睇到晒㗎啦，好清晰㗎啦咁樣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你就知道呢件事之後就冇一個。係啊。咁 OK，我拍晒片㗎啦，如果你哋咁樣都唔做嘢咧，我覺得個警察好有問題。就住呢啲頭先你嘅陳述記錄翻啦。咁如果嗱咁話頭先有律師朋友。